嗱，全部封晒啦嗱，全部都封晒㗎啦。係啊，我話你真係斷估嘅，我話你真係啊。你影俾佢睇又唔知啦，又唔翻嚟又唔食。嗱，樣樣都斷估，你全部都封晒啦。嗱，淨係呢間唔封嗱，得閒就入嚟呢度住啊啦，全部都封啦。嗱，呢條村口都封埋添，係啊，村口都封埋啦嗱。哎呀，哎，封晒，唉，仲唔係啊，封嗰啲咩封價住菜啊，賣菜咗偷走啊，都要走嗰邊啊，我哋。唔係前封後封啊，係咪㗎？都冇啊，咁樣前封後封啊。封啊，一個網架封住架，行唔到㗎。呢靜英英嘅嚟，唉，仲有一個人着住紅衫嘅。嗱，靜英英啦，第日可能再遲啲翻嚟添啊！唉，夷為平地啦，直接就夷為平地啦。你睇嗰陣時諗成條街旺到啊，擺攤擺到，車都入唔到啊！而家剩個蚊都唔冇隻啦。你睇佢嗌一推佢行就埋一條路，阿老爺推老爺行埋，條路一個人行晒啦，佢自己冇人行啦。全部拆啊啦！車又唔俾入。我頭先以為四哥添，睇門口嗰個僆仔唔知邊個嚟嘅，唔知邊個個仔啦，我都唔識佢，可能佢哋認得我哋。笑下笑佢隻貓咁，全部封晒，前面都係㗎，都封埋㗎。封啦，村頭又封，村尾又封啦都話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啲人偷竊偷食。佢又呢啲又唔偷嘅嚇，上低呢啲。唔係啊，刑事嗰啲呢啲唔得㗎。豐田哥呢啲電啊，你偷翻啲幾次就死喺度大街。全部都拆啦，乜都拆啦。嗱，呢間咪啊啲阿頭人嘅。嗱，阿老肉細1萬3年。呢個啊？即係都90幾㗎啦噃。咁叻嘅啊！咁就行出嚟啦。嗱，哎呀，呢度又封埋添啦，嗱，街頭街尾都封啦，哎呀，仲犀利啊！